呢下先，我係雪球，我今日咧就唔唱歌啦，你嘅一個嘅 Squishy Collection，咁就好少嘅啫，大概10幾個嘅啫，所以好快就介紹完嘅。咁首先就係一個已經發晒黃嘅 Panda Bun 啦，好大個大版啦，咁就呢個好 Squishy 嘅，係 Squishy 嘅，但係呢個咧就有個位咧就特別空心嘅喎。唔知點解啦。我之後咧就有個俾人扯甩晒啲 sprinkle 嘅冬甩 ，focus，yeah， 咁OK 淋嘅。之後就有個超級樣衰嘅餅，因為俾我畫成咁嘅。後邊唔睇得。and 係。咁就有個呢個啦，就顏文字嘅 very cute， 但係我想知咧就係、究竟係上面呢兩片係眼啊，定係呢兩點係眼咯 ？Focus， 呀，哎呀 ，Focus， 呀，究竟係邊個係隻眼呢？咁呢個就 OK 淋嘅。係得淋咯，有一個超呢個就好淋嘅，OK squishy 但係呢個真係好淋，好似練緊空氣咁。咁就仲有個藍色，手短啊，呢個就藍色啦，但係硬咯，硬過啱啱嗰個，但係都係少少 squishy 嘅。之後有個 Panda Bun，mini 嘅 Panda Bun，其實我送咗幾嚿俾人嘅啦。好，之後有個勁樣衰嘅冬甩，但係呢個係好 squishy 嘅。我要快啲，其實我 NG 咗幾次，就係容量唔夠，啱啱跌完啲片。之後有個大版嘅，唔係中版嘅，咁呢個都係超 squishy 嘅。咁就係買咗手短啦，好得啦。即係有個都係中版嘅，但係呢個 Panda Bun 啦，都係超 squishy 嘅。好，之後就呢個咧啱啱買嘅啫，1個鐘前買嘅一個雪糕，呢個都係幾 squishy 下啦。即係有個 Hello Kitty 冬甩，如果唔係因為佢夠 squishy 夠淋，我真係唔會買咯，因為我唔係幾中意 Hello Kitty 嘅啫。咁呢個都係超 squishy 超淋嘅。手指餅，好，之後呢有個手指餅啦，15蚊嘅啫，我唔知貴定平啦。但係呢個真係超 squishy 咯，而且係爆淋爆香，超 squishy， 應該俾我練成有少少 cracks 咁嘅defect 咯，但係通常都係甩皮嘅啫。咁呢個係超級淋超級 squishy。之後到一啲嘅squid toy，我就買咗2嚿，一個咧就琴日買嘅，一個就今日買嘅嘅哆啦 A 夢今日買嘅。咁點解我係一個膠袋入住2個咧？就係因為呢個嘅膠袋唔見咗，咁我唔想入邊嘅餡咧就污糟晒，其實已經污糟咗好多啦。focus，yeah， 咁樣咁嘅，其實可以睇到好污糟啦，
咁其實我唔明嘅咩，入邊有啲泡咯，其實呢個好硬咯，好難折啊，其實咁就咁啦。之後個哆啦 A 夢，你新買嘅零舍不同嘅，特別光澤，特別黑，但係你一近睇咧就覺得咩嘅？哆啦 A 夢 ，focus 係咪唔俾面哆啦 A 夢？呀，係，都係有啲泡。豆沙餅啊，哆啦 A 夢。咁就係以上嘅，就係呢個嘅Squishy Collection 啦。我數下有幾多個 Squishy 先。呢兩個都計啦，1、2、3、4、5、6、7、8、9、10、11、12、13、14、15。其實我仲有一個水牛君嘅拖鞋，但係我唔記得，我唔知擺咗喺邊啊。咦，幾多個嚟啊？1、2、3、4、5、6、7、8、9、10、11、12、13、14、15，即係有16個 Squishy 嘅，我係有。咁今次就完畢啦，咁拜拜。